有我會㗎。亦都有介紹下同呢個安全食品有關咧，就係我哋亦都係有機資源中心嘅有機農地嘅認證部嘅 board member。咁所以咧，你哋有聽遮打花園咧全城有機日咧，每一年咧，咁我哋都會去做一個委員咧，就去做一個開幕典禮咁樣啦。係啦，咁啊啱啱過去都有嘅。咁啊今日好開心啦！我哋邀請到個嘉賓咧，咁佢同呢個身心靈有關，因為其實如果講健康咧，其實除咗係飲食健康咧，其實心靈健康都係最重要。係啊，咁我都係喺呢一度咧，都好想揾啲身心靈健康嘅即係關於呢個專業啦，或者關於呢個相關嘅人咧，係一齊去合作。咁啊，好榮幸咧，就遇到我哋今日咧個訪談嘅嘉賓係啦 Anna 咧本身咧佢係一個財務策劃咧嘅好多年啦，20多年啦。咁佢今日都帶咗你依家見到個樣咧，完全咧唔覺定，佢好似帶咗個阿妹咧過嚟咧，原來係兩個女嚟嘅，因為佢都 keep 得好好，因為啲皮膚。咁咧佢就阿 Angela 啦，我中意呢個名 Angela。咁啦事不宜遲啦，不如邀請佢出嚟，因為咧佢而家講解下呢一個咧，透過呢一個身心靈嘅 Apps 咧，亦都可以咧讓我哋咧嗰個自己嘅新事業啦，或者喺個生命嘅歷程裏邊咧，想帶出個mission 咧，都可以透過呢個 Apps 咧，可以一路傳承落去喎。咁啊，咁我哋就以烈嘅掌聲啦，同埋100人嘅歡呼聲啦，現場真係好勁喎！真係有100人嘅聲音，係我聽過我哋嘅創文阿蘇姐都嘅聲音嚟㗎嘛。係啦，咁哇好開心啦 Anna 可以邀請到你嚟啦。咁佢都忙，啱啱又喺深圳落嚟啦。咁尋晚好夜咁落。咁佢為咗呢一個訪談咧準備咗好多，咁亦都帶咗佢女女過嚟咧，我真係做一個 camera 喺度錄影緊。咁線上有好多朋友咧，佢好多朋友咧都喺度同線上嘅朋友仔 say hello。係啦，今日我哋有啲 technical 咧，所以就延遲咗少少。咁但係咧就記得坐低去到最尾，因為咧非常之精彩，因為講翻阿 Anna 嘅心路歷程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個 Deep Soul 咧？係啦，即係啦，點解會創辦呢一個 Deep Soul？因為你喺理財策劃啦，即係幫人哋去財富管理啦，或者係去一個健康嘅一個備胎嘅時候咧，你亦都係而家全程投入喺呢一個呢個 Apps 呢個事業裏邊咧，咁個初心喺邊咧？同我哋分享下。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 Anna 啦。頭先用 Anna 都講咗啦。其實咧，我本身咧就係響呢個財務策劃咧就做咗over 22年㗎啦。咁其實我喺財務策劃入面咧都個成績都唔錯㗎，即係都高嘅時候咧都去到 TOT 咁樣。都落咗小成啦。咁但係咧，因為咧我去做財務策劃嘅過程咧，咁我哋係幫好多人咧去做呢個財富嘅傳承嘅。咁但係咧過程入面咧，我哋會發覺咧好多人咧覺得咧傳承財富咧係必須同埋必要嘅，因為好似如果你唔做財富傳承嘅話咧，可能有好多嘢咧就失落咗啦，下一代就冇咗啦。咁但係我同好多人傾嘅時候咧，就發覺其實佢哋最想傳承嘅咧，都未必係財富喎，而係可能係一啲個人嘅核心價值啦、個人嘅人生經歷啦咁樣嘅。咁我哋會知道咧，喺好多有錢嘅家族入面，咁可能佢哋咧會做一啲家族史啦，好似李錦記啊，或者而家李兆基啊咁樣。咁你會有好多人去幫佢做呢啲嘢。咁但係普通嘅家人咧比較少去做呢啲嘅。咁當我同其他人分享嘅時候，佢哋都話其實佢哋都好想，或者就好似Steven 頭先都有同我講，喂佢都想同佢爸爸同佢爸爸做翻一啲錄影啊，去做翻呢佢個人生嘅故事啊咁。咁基於呢個原因咧，咁我就已經喺度諗啦，其實咧人嘅精神嘅價值其實比財富嘅價值咧係更加重要嘅。咁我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精神價值係一代一代咁承傳落去，而唔係人死如燈滅咧咁樣？咁喺2019年嘅時候咧，我經過一個即係親友嘅
嘅葬禮啦，咁佢哋咧就好多嘅爭拗，因為咧死者嘅意願同幫佢辦葬禮嘅人嘅意願咧，其實唔一樣嘅。你就會發覺，我諗你哋都大概有聽過一個古仔，關於張國榮，又聽過同毛舜筠同張國榮嘅關係。其實張國榮咧臨終嘅時候咧，佢想做嘅葬禮並唔係屋企人幫佢做嗰個葬禮嚟嘅。咁而家毛舜筠都表達過，但係最後尾係達成到。又或者更加咧，大家都會知道有《破地獄》呢套電影啦，大家都有睇過。好多臨終嘅人或者過世嘅人，其實佢哋嘅意願咧係未被尊重而做到佢哋想做嘅嘢嘅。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喺一個未來葬禮工作坊認識到謝家駒博士，咁佢就俾咗我好多 insight， 就係話：咦，我哋點樣可以即係我哋預演我哋嘅葬禮做到啲咩咧？咁基於呢啲種種嘅原因咧，咁我就喺度諗啦，我應該幫所有嘅人做一個平台，等佢哋嘅人生經歷係得以被記住，得以被傳承，而且將佢哋嘅個人嘅意願係可以咧正正式式咧係被尊重同埋被接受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做呢一個傳承平台嘅背景嚟嘅。我見到蘇媽都係咁點頭啊，即係都認同呢個做法啊。係咁，所以咧我就做咗一個咧叫做上翻去先，係啦，就係做咗一個手機應用程式叫做 DeepSoul。咁我嘅 slogan 咧就係科技傳承永續心靈，就係咧我哋點樣可以利用科技係將我哋嘅個人嘅人生嘅經驗咧係好有系統、好輕易、好方便咁樣，讓每一個人都可以將佢哋嘅人生故事咧係傳承俾下一代。咁點樣傳承咧？呢個好重要喎。就係咧喺我呢個應用平台入面咧，你會設定咗一個應用平台嘅繼承人，係合法合規咁樣咧，將你應用入面所有嘅資料係傳承俾下一代，或者你嘅摯愛親朋。咁但係當中咧，最緊要係個故事咧入面嘅經歷係你個人真真正正、切切身身嘅經歷嚟嘅。咁咧係啦，頭先講到你個即係點樣去發展呢一個 Apps 嘅初心啦，同埋個靈感喺邊度啦？咁你頭先有講到呢個精神嘅傳承啦，咁其實喺呢個精神嘅傳承裏邊咧係啲咩嚟咧？同埋點樣帶到呢個社會價值咧？其實有咩影響？其實我頭先都大概有講過啦，咁我哋都睇到個 PowerPoint 入面咧，咁點解要做精神傳承啦？就係其實咧，好似我頭先講咁啦，財富傳承咧固然係重要，咁但係每一個人嘅人生價值、人生意義同埋個經歷咧，其實咧就更加重要嘅。如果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能夠保留我哋個人嘅經歷同埋故事，傳落去俾下一代咧，咁其實咧成個社會嗰個精神文化嘅遺產咧，其實就會變得好豐盛，就唔會再係人死如燈滅。原來而家 Facebook 啊嗰啲好多都流行呢個我哋其實就係我哋嘅人嘅存在咧，第二代咧仲會拜下你，第三代已經忘記你㗎啦，你已經係灰飛煙滅㗎啦，係咪？但係其實可以唔係咁樣嘅，我哋藉住呢一個平台係會令到你哋每一個都可以被記住、被記錄，然後咧利用科技嘅傳承。至於入面嘅technical 嘅好深嘅技術咧，我就唔喺度長講啦。咁但係可以持續維持，一直延伸落去，起碼200年，再過都可以嘅。咁咧係啦，即係啱啱咧，其實我有個餐飲嘅朋友，佢好後生嘅，係30幾歲。咁突然間收到個消息咧，就佢病逝，原來佢病咗1年啦，已經係一個餐飲嘅朋友。咁咧
即係都覺得哇好可惜，因為咧我本身幫佢個一個麵包廠嚟嘅，係即係有好多茶餐廳嘅麵包嗰啲厚多士都係佢出嘅。咁咧佢同佢哋即係共事咗好耐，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年輕人，佢幫將爸爸嘅事業咧傳承啦。咁咧亦都咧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啦喺屋企裏邊。咁即係因為諗翻其實生命嘅終結其實唔係講緊係要好老年紀先會係咁樣喎。其實可能一個好後生。咁所以頭先你講呢樣嘢咧，其實原來喺生活裏邊咧一點一滴去記錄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係咪？咁 Linda 你嘅補充真係太好啦。其實好多人咧都以為咧我長命百歲，你而家同我講呢啲嘢，哇係咪詛咒我啊？即係好似我哋做保險咁，以前咧啲人都會咁樣諗，喂，我嘅屋企人或者我自己都會長命百歲，健健康康嘅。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咧，大家都會知道咧，無論病啦、意外啦，我哋都唔知邊一樣嘢會嚟先嘅。咁所以咧，其實就算好年輕嘅話咧，呢一個平台都可以幫我哋喺唔同嘅時刻記錄低我哋嘅人生故事。最緊要係記錄低我哋嘅意願，我哋到底如果有一日突然間頭先我 Yolanda 嗰個朋友都係一個病逝嘅經歷。如果突然間離開嘅話，其實我已經將我嘅所謂嗰個財產遺願全部都記錄低啦。又將我想點樣做一個最終嘅安排，譬如我嘅葬禮啦，我嘅棺木或者我想有啲乜嘢嘅説話想同大家講嘅，都可以預先咧記錄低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即係個做法嚟。哇，係啊！啱啱見到咧出場因為聞到啲香味咧，就係頭先個機翼出場啲線上，可能唔知記唔記得。咁咧就係呢個檸檬雞啊嘛。咁咧又聞到啲香味，點解咧？因為咧呢個創辦人阿蘇姐嘅另一半咧，佢咧今日咧就帶咗啲買咗啲花係咪？啲花香味，所以非常之好啊！即係色香味我哋訪談裏邊咧都突然間開心咗，突然間係咪？突然間開心咗。我知道 Anna 咧，佢本身咧佢喺20年嘅即係話 TOT 真係好勁嘅，你知道真係保險裏邊。咁咧裏邊咧係一路不斷學習啦，不斷成長啦，係一個好學嘅。咁其實我哋喺呢個平台裏邊咧，我哋都好多機會去學習嘅喎。即係我哋有營養班，頭先我講啦。咁亦都咧有點樣做 MC。我哋其實咧喺保險團隊裏邊咧有一班人咧嚟，我哋有9間大學嘅MC 嘅培訓嘅講師咧都有嚟我哋呢一度咧去教，咁就搞可以 cross over 下。咁咧但係 Anna 原來哇佢好多喎，即係有 coaching 有 NLP 咁呢一個你對於你嚟講，其實喺你去創造一個 deep sea 呢個deep sea 係 deep soul 咧係好應合到而家嘅趨勢係嘛 deep sea 同 deep soul 係咁咧就有啲咩幫到係啦？即係我好開心咧！我間公司咧或者我個平台咧係2023年創辦嘅，我個平台已經係叫 Deep Soul 㗎啦，所以我絕對唔係抄人嘅。係啦，Deep Soul 可能都已經有呢間公司㗎啦，咁但係佢嘭一聲即係平地一聲雷咧，就係今年年頭啦咁樣。咁但係即無獨有偶啦，即係。心靈契合都係叫 deep 咁咧，阿 Yolanda 頭先講到啦，其實我除咗係財務策劃嘅背景之外咧，我個人咧都喺一個好多嘅心理學科或者個人成長上面咧都有涉獵同埋研究。我唔夠膽話我係專家，但係咧都會有好多嘅理解，譬如NLP coaching 9型人格MBTI 催夢解夢或者仲有其他一啲 facilitator， 即係好多關於人嘅個性嘅塑造情緒嘅理解呢一方面嘅嘢咧，其實我都有涉獵到。咁呢一樣嘢好似 Yolanda 話對我創辦呢個 app 有咩影響咧？其實有好大嘅影響。喺我學習呢一啲嘅唔同嘅性格嘅塑造個人嘅塑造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咧，其實每個人咧都有佢個別嘅特質嘅。
而呢啲特徵咧就塑造咗佢獨一無二嘅自己。每一個人嘅故事都係值得被記錄同埋提起嘅。就好似咧呢個心理學家麥亞當斯咧，佢就已經講緊咧，就係話生命嘅故事心理學咧嘅觀點咧，係對我哋每一個人嗰個成長係有一個療愈嘅作用。如果我哋能夠將我哋嘅故事經常去寫低佢，然後咧就係自我反思嘅話咧，對我哋嘅心理嘅療愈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咁另外咧就係喺呢一個咧心理療愈學上面咧，亦都有提及咧，如果長者嘅故事能夠成日被提起、被記得嘅話咧，其實對佢哋嘅心情咧都會好好多。所以你會發覺咧，好多長者中意想當年，其實就係咁解啦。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哋就有呢個平台，可以俾佢哋好隨意，幾時記得過往嘅經歷又好，今日嘅經歷又好，佢可以寫低，然後日後呢一個咧就會變成咗佢嘅一個好完整嘅人生嘅故事、人生嘅經歷，無形中就係佢個人嘅自傳啦。哇，非常之好！咁呢個 Apps 裏邊咧，其實會唔會有呢個語音？因為有啲長者佢唔中意寫字㗎嘛，即係可能用個語音。你可以講下有啲功能啦，同埋呢個理念嘅設計嘅理念啊，可以。Yolanda 真係好好嘅，好了解。嗱，其實咧呢一個 app 咧，大家要用起上嚟非常之簡單。就係你哋一般用緊嘅社交媒體咁樣啦。咁你可以用文字啦、語音啦、相片啦，或者係即時拍嘅片段啦，人哋幫你拍又得，你自己拍又得。最緊要咧，呢個係保持真我，係你自己當下當刻嘅嘢就可以寫低啦。咁我個 app 咧，主要咧就有5大嘅功能啦。第一咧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咁啦，就係你係可以直接係嗱，大家都知道而家嘅社交媒體好多時都係愛嚟美化嘅，或者甚至而家有啲係虛擬嘅、唔真實嘅，你記錄落嚟嘅嘢。但係經過呢個平台嘅話咧，你記錄嘅嘢咧，因為你唔係分去社交媒體，你唔需要美化俾人睇，係好完全係真實嘅自己。咁你咧係藉住呢個平台係愛嚟建立真我。另外就好似我頭先講咁啊，記錄你嘅人生故事，而點樣去記錄咧？係你用語音又得。年紀大喎，我唔寫字啦，咁我就咁講段説話已經可以記錄啦。或者有相你擺相啦，有影片擺影片啦。咁最緊要咧就係呢個人生故事，我哋分開咗好多唔同嘅即係類別啊，就好似頭先個咧同埋呢個 GP 講嘅，係佢哋好好佢哋嘅理念。即係我哋最緊要正能量，個正能量係咩咧？我呢個 app 咧，我呢個平台主要係鼓勵你儲蓄快樂，記錄小確幸。你每日遇到好多人同事，但係我哋選擇記低啲開心嘅、值得感恩嘅事。呢個咧就係個主點。咁另外咧就係但係除咗呢個記錄一啲平時日常嘅生活點滴之外咧，好似我都年紀都一把咯，我而家先做翻呢一個平台先記錄，由今日開始，咁我嘅人生故事咪好短咯？唔係，你係可以 day back 寫你嘅人生軌跡，將你過往由你出世開始逐個階段，最緊要有時間就得㗎啦，蘇媽，即係平時得閒就記得，哇！我中學嗰陣咧有個男仔追我㗎，啲人咧排成條街啊！咁我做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唔差㗎，我又攞過咩獎㗎。不過冇人，我個人比較低調，冇同人講啫嘛。但係我自己有寫低。咁好似呢啲咧，我哋叫人生軌跡可以俾大家。咁喺呢一啲事蹟入面咧，我哋仲會有一個情緒指標。係俾你每個人咧喺唔同嘅事入面標注你嗰件事對你嚟講嘅重要性。重要性係知咩？我呢件事對我嚟講係開心，有幾開心；唔開心，有幾唔開心。如果我係一個
正面嘅情緒，咁非常好啦。哇！原來我成日都開心喎。但係如果係一個負面嘅情緒咧，如果連續係負面嘅情緒低過0分嘅話咧，我哋係會有一個 AI 嘅靈魂伴侶同你傾偈。哇！係啦，所以咧，大家都知道而家 AI 咧對於人嘅情緒嘅支援咧係非常好嘅。咁同埋咧，我亦都會有一啲真實嘅政府嘅資源。如果嗰個用戶連續5-6次都係負5分咁樣嘅話，咁我哋仲會係有一個情緒支援熱線，俾佢即時係揾到社會嘅資源、政府嘅資源免費嘅，令到佢咧係可以咧跳出嗰個困局嘅。唔好意思，咁我仲有3個簡單啲講啦。有一個有話同佢講啦，有話同佢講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咧有啲心聲啊。唔知有冇大家遇過？就係我哋有啲心聲，唔敢同對方講，即係好似阿蘇媽咁話，哇！其實咧，我最憎係邊個㗎，但係咧，我又唔同佢講，我寫低佢。咁我咧寫低之後咧，我某年我就設定一個日期，到時就 send 俾佢。咁呢啲咧係啦，冇錯啦。咁呢啲咧亦都有咧，有一個係我好多謝佢，但係我咧冇勇氣同佢講。你記唔記得咧？破地獄入面咧，許冠文咧要同阿女講嘅嘢，寫封信，但係要過咗身之後，阿女先睇到。咁其實我哋就係話，我哋每個人都有好多説話，其實係要同人哋講，只不過咧我哋冇勇氣去表達。呢個有話同佢講咧，就可以將我哋嘅內心我哋講人生4道：道別、道歉、道謝、道愛、道別。藉住呢個平台咧，你就可以平時寫低。而呢一個動作咧，喺心理學嚟講係一個直接對當事人一個療愈嘅作用。咁當然收到嘅人亦都好感動，原來有人其實成日都記住我嘅，係。咁我哋講埋最後尾咧，就係仲有一個就最終章同埋呢個為愛人間嘅篇章咧，就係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我頭先一路強調啦，就係如果我哋唔好理咩年紀，我哋平時就將自己嘅意願寫低記錄。我其實係中意綠色殯葬嘅，不過我咁後生，我同阿媽講，阿媽話錯啊咁，係嘛？咁如果係阿媽嘅話咧，阿媽又唔想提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平時記錄低啦。咁呢個只係其中一樣，又或者咧我有啲為愛人間，咩叫為愛人間？譬如我有啲捐贈。我唔一定係遺產，我有啲嘢我想捐，我離開咗嘅時候，我要捐贈俾某某機構，我一早寫低咗，我一早記錄咗，或者我嘅遺囑寫咗喺邊等等。最重要仲有一點係秘密基地。秘密基地係咩咧？Yolanda，你有冇秘密啊？有都唔講啦，係嘛？即係呢啲藏在心底好多可能幾廿年自己都即係唔想宣諸於口，或者真正係擺喺心底，喂，揞住。咁我哋呢一個平台可以俾你保守呢個秘密，係會有一個至高安全嘅 security。其他人包括我哋平台後台嘅管理人，冇人能夠閱讀到你嘅資料嘅。咁我哋講咗咁多啦，一個真我，咁有你嘅人生嘅經歷，你有你嘅想説嘅説話。有你嘅安排，最後尾呢一啲嘅資訊，全部係關於你嘅傳人嘅，你可以安排傳承俾你嘅下一代，你嘅摯愛親朋，任何一個你想去了解你，或者佢想了解你嘅人，都可以傳承呢一個賬戶。我哋叫呢啲叫做數字遺產、精神遺產。咁所以咧，就我哋經過呢個平台咧，就可以達到呢個精神成全嘅目的啦。哇！真係好豐富，即係咧好切合到每一個階段啦，我哋每一個角色啦，同埋即係個需求啦，即係身心靈要有啲嘢秘密唔可以講，就可以收藏咗。但係咧，你係當你自己可以表達到嘅時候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好。同埋我好中意嗰個故事，即係每一日咧，可能生活上有啲故事咧可以收藏咗。原來咧係有一啲好
嘅嘢，即係我最近咧有一個係好短嘅例子，就係、去澳門打，而家好熱門打霹靂寶嘛。咁完咗之後咧，我就去呢個市集去行，咁啊遇到一個咧係呢個媽媽，佢個仔都20歲，但係咧好後生嘅，但係佢咧話經歷過佢又經歷過 cancer，咁我又分享咗我嘅經歷啦。咁我即係喺分享裏邊咧，佢話佢個膝頭哥要做咗好多次手術，咁跟住，但係而家佢用呢一個好正能量咧，係去澳門一啲church 咧，跟住繼而咧就有啲品牌嘅產品出嚟咧，咁我去繼續傳承呢個精神。咁我跟住咧，我好感動啊！跟住咧，佢話我可唔可以俾個擁抱你咁啊？跟住哇，真係好感動，因為咧大家同路人，大家都係經歷過健康啊，經歷過即係痛苦啦，叫做即係喺病嘅時候。咁但係咧嗰份 passion 啊，即係阿 Angela 話咧，佢個你個保險員咧叫 passion 啊嘛。咁我好中意 passion 呢個字。咁啊就係生命嘅熱情咧，見到咧其實咧係傳承落去嘅時候咧，你會喺呢個正能量啦，同埋好感動，即係揾到生命嘅意義出嚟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有意義你做呢樣嘢。咁好啦，你講翻公司咧。咁其實喺呢個平台咧，阿蘇姐我哋呢個創辦都係做緊呢個生命嘅意義，因為我哋呢一個喺呢一度可以發展呢個事業啦。咁呢個事業都可以傳承，係啦。咁喺佢團隊裏邊咧，亦都好多年輕人，咁即係傳承咗好多。佢不時咧成日都會講故事同我哋大家講下，即係點樣啊？點樣成功人士啊？有啲例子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傳承。咁透過我哋人咧去收藏咗。咁而家好好，我哋而家透過個 Apps 收藏咗。咁我知道咧，最尾咧你講下。你呢個公司嚟緊嘅發展啦，同埋啲咩願景？好啊，好多謝。咁我補充一下頭先咧，我哋講好似頭先阿 Yolanda 講蘇姐咁，佢可能咧對佢嘅人生嘅價值有好多好特別嘅要演繹嘅。中間我哋有個人生總結表，就可以咧將你嘅人生嘅價值總結落嚟。咁最重要中間有一個咩咧？中間有一個叫最愛大頭貼。你每年都擺一張最靚嘅相喺度，係啊，咁第日咧你哋就可以知道啦。咁我哋跳過去啦，就講翻頭先係啦。我再補充多少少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平台咧，其實除咗我哋有心靈療癒嘅作用之外咧，其實仲可以幫我哋對抗咩？腦退化。因為咧，如果我哋將所有嘅嘢咧，平時已經記錄咗落嚟，萬一我哋唔知㗎，萬一有一日慢慢失智，慢慢腦退化，你就唔會再懷疑自己係邊個。只要睇翻個內容，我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咁其實咧喺心理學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好啦。咁咧就而家講緊你頭先係講緊未來嘅發展係嘛？咁其實而家我哋呢個平台咧，即係主要咧係俾一啲咧比較有生活經驗、有家庭負擔嘅，即係知道傳承係啲乜嘢嘅係利用。咁但係實際上咧，呢個應用嘅平台咧係所有嘅人都啱嘅，就算你好年輕嘅都可以使用到。咁我哋發展落去嘅話咧，就係想第日咧呢一個 app 咧係可以同好多唔同嘅，好似你哋嘅精神咁GP 嘅精神係 crossover， 即係喺我哋嘅平台入面咧係俾好多呢個身心靈嘅資訊啊，或者係最終將嘅資訊放喺我哋嘅平台度，然之後咧我哋嘅用戶咧，知道我哋需要為呢啲事情係做一啲準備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有呢啲資訊啦。咁同埋咧，日後我哋亦都會同醫療機構啊、社福機構咧係 crossover 嘅。咁希望咧呢個平台咧會成為大家生活嘅一部分啦，進駐咧呢一個大中華。好犀利！大灣區。咁最尾嗱，即係喺人生裏邊咧，即係你經歷咗即係喺保險業咁耐啦，咁你而家又創新呢個創業啦，咁你有冇啲即係願景？人生裏邊有冇啲心路歷程？你係想去同我哋分享，或者去勉勵下我哋咧？即係你都人生經歷咁多，阿女都咁大啦，阿仔再大啲，係啊，已經結咗婚，你有孫㗎，原來佢睇唔出係嘛？係啊，暴露咗，係咁去。
咁咧就係啦，即係最尾你有啲咩感諗嚇？等我哋記住你啦。其實咧，我覺得咧，正如我頭先講啦，每個人都係獨特嘅，每個人都有佢嘅才能嘅。我哋咧只要咧係勇於面對新嘅世界嘅轉變，擁抱改變，然後咧就係將自己想發嘅夢落實去執行。咁每個人咧都可以有佢發光發現嘅一頁嘅。咁我更加希望咧，我呢一個精神傳承嘅平台咧，係打開咗即係人對於人死如燈滅呢個概念嗰個不敗之謎。希望以後咧，大家都唔會再覺得人死如燈滅啦。即係感夢感想係嘛？呢度傳承落去，咁啊正如咧喺呢個平台咧，阿蘇姐咧喺呢個平台咧創辦呢一個阿蘇早晨咧已經第10幾年啦，第13年啦已經。咁咧係我係呢個好感恩咧，即係阿蘇姐咧俾個機會我咧喺呢一個做呢個節目中，訪談過好多唔同嘅專業人士啊、律師啊、中醫博士啊、唔同嘅嘉賓啦。咁啊蘇姐咧亦都咧將佢嘅生命啦，佢嗰個健康嘅知識啦，佢都係傳承咗去喺呢個團隊裏邊，亦都成就咗好多年輕人啦，有醫護嘅團隊啦，亦都咧有好多專業嘅人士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邀請阿蘇姐嚟咧，我哋頒發一個咧，我哋咧，因為而家咧係好多人劇啊，傷風感冒嘛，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平台裏邊咧個清潤飲啊，係咧，咁咧就係我哋呢個係啦，由蘇姐去頒發下。呢個係你，呢個係我哋副總統係 Yolanda 嘅心思嚟嘅，由你傳遞俾佢啱㗎啦嚇，我哋呢度係啦，影張相先啊，多謝晒阿 Anna 咧親自嚟到，唔該晒，好。我呢個先，係1、2、3，好。係啦，咁啊。多謝晒啦，多謝晒 Anna 咧，今日咧係好用心咁樣咧，將佢呢個科技傳承啦，咁永續心靈喎，咁我相信咧呢個係相對咧而家比較前瞻嘅一個，即係我諗係外國好多啦，係咪？我哋都陸續外國都未有喎，真係我哋做過 research，係做過 research，所以咧通常點樣為之成功咧？成功嘅人士咧就係有前瞻嘅眼光啊嘛，有一啲咧人哋諗唔到佢想咧就已經行先一步，咁我相信咧同埋 Anna 本身啦，剛才大家都聽到，咁佢嘅背景啦一路咧，同埋佢有一個人生嘅使命，咁你自己嗰個嘅file 係咪已經準備好啦？做好咗㗎啦？哦，你係講過自己嘅內容。你係講過嘅係咪啊？係啊。咁首先第一個係咪自己喺裏邊？嗱，係多謝啊！其實我真係好多謝蘇早晨阿蘇姐俾呢個機會我喺度講。咁咧，其實個平台咧將會喺今年嘅7、8月正式推出。希望大家密切期待。咁啊，蘇你嘅人生經歷啊，Yolanda 係咪啊？可以及早擺喺度啊！OK，首先多謝先，因為咧人生裏邊咧有好多煩噶嘛，就好似咧正今日我喺度聽啊 Anna 啦，佢為呢個社會啦、為世界咧做緊呢一個嘅貢獻嘅喎。咁喺裏邊咧真係咧為咗創造更多係咩？喺你在生之前咧，你感受得到幸福咧。咁啊去到天家，人走咗之後咧就唔係燈滅嘅嚇，仲係咧將嗰份精神咧不斷咧咁樣係去傳承俾我哋世世代代係咪啊？正好咧就表達咗咧，正如我哋咧我哋自己咧喺環境裏邊咧，亦都有一個叫做健康生活嘅幸福生活之花啦，係咪啊？咁啊當日咧亦都可以咧同唔覺意咧，亦都同緊Anna 咧佢嘅心願應該有關喎，因為點解咧？呢個嘅 health and well-being 裏邊咧，係咪我哋都要有健康身體啊？係咪啊？有健康嘅心靈，今日咧就好講係心靈嗰部分，但係咧唔覺意就係將咧呢一類型嘅社群聯繫啊，係咪啊？因為咧唔知親戚朋友啦、世世代代啦，你去到幾遙遠嘅伙伴們咧，佢都可以同因為一個 Apps 咁聯繫得到我哋人在生死後都可以知道喎。咁當然一路做嘅時候，就剛才話就唔使老人痴呆啊嘛，係咪啊？成個成長嘅階段都同個人成長咧，又要翻開一頁又一頁喎，非常之好啊！咁當然環保永續肯定啦，係咪啊？呢一樣我哋點解好多年前咧就話上 Apps 咧就拜㗎啦，即係你唔使去拜山㗎啦，係咪啊？打開個 Apps 咁呢一啲咧真係會出現㗎啦，我相信。
咁啊係咪要財務自由先至做到咧？我諗而家咧某程度咧都需要一啲成本嘅係嘛，但係咧應該咧都係慢慢會普及化。咁我希望咧將呢朵花咧，亦都係即係送俾阿 Anna 咁樣咧，即係嗰一份嘅精神啊，係咪啊？多謝晒你。咁啊無論如何咧，即係我希望咧喺呢一個嘅層面裏邊咧，讓我哋咧能夠咧即係對阿 Anna 所去傳承嘅一樣嘢更深刻嘅，係一個開啓嘅啫，慢慢陸續咧，大家會喺呢個市場裏邊咧會聽得到更多。咁希望咧更加繼續傳承係嘛？咁今日阿蘇早晨咧就喺呢度就至結束啦。咁啊，但係我哋咧陸續下個禮拜咧，我哋有一個輕醫美嘅老闆創辦人咧，係年青又貌美嘅就會嚟到我哋呢度咧就做另一個嘅訪問嘅。咁啊呢啲咧都可能咧係好適合咧，可能轉介俾阿 Anna 認識嘅。係啦，咁啊嗱，我哋嘅雞翼咧就多謝啦我哋喺瑞典翻嚟啦，係有非常之愛家庭嘅 Stephen 啦，咁啊仲有2個雙胞胎嘅媽咪咧，即係阿 Jolin 兩個合作做嘅好香喎，因為 XS 咧做出嚟嘅雞翼非同凡響，我先大家食咗陣間先至走好嘛。咁啊另一方面多謝阿 Yolanda 啦咁啊同我哋咧帶咗呢位咧咁有質素嘅。我哋嘅呢位嘅財備放嘉賓係嘛？咁啊多謝 Alan 啦好用心，一上到嚟咧即係提起晒咁啊！我哋嘅小霸王更加咧有呢個 energy 嘅 Chloe 咧更加唔使講，玻尿酸用1滴等於定成日㗎咯喎，所以咧每日有啲搽玻尿酸係嘛？咁啊去到呢一度咧，阿蘇早晨咧耗晒時間啦，咁我哋就此結束啦，多謝晒，拜拜。